Hello，我阿女，今日咧我哋又嚟到中山嘅坦洲啦，睇一個非常有意思嘅樓宇。呢個樓宇咧係比坦洲任何一個樓宇都係近我哋珠海嘅。點解？因為睇翻我哋呢邊一路之隔，即係我哋穿過斑馬線，再到我哋珠海嘅啦。珠海嗰邊嘅樓價咧過去3萬幾出頭，但係呢邊而家搞優惠，單價只需1萬出頭，而且首期2萬可以直接上車喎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睇下我哋呢個樓宇先。而家我哋就穿過十樓處，行到我哋一棟樓下，入嚟我哋呢個小區園林睇下先。我哋呢個小區呢，只共咗5棟樓，其實就唔大嘅小區嚟嘅。但係呢個小區嘅綠化呢，我覺得嘅話做得就還 OK 啦，喺我心裏邊嘅個標準之上嘅。因為而家我企喺呢度嘅話，其實佢空氣質素啊各方面都係 OK 嘅。不過有個缺點呢，就避免唔到，因為總共就係呢個5棟樓咁大嘅一個小地方，所以佢綠化嘅話都唔會話做得非常之大咯。我哋過嚟呢邊睇下先。我哋呢邊呢，雖然佢唔係話非常之大，但係為咗我哋業主有時候話食咗飯落嚟散步嗰啲嘅。我睇翻呢邊都有做個休息區嘅，又再遠少少嗰邊呢，仲有個兒童設施，雖然唔大下，但係都係有啲話運動啊，老人家嗰邊個運動嘅都有嘅。呢邊呢，就係我哋一個人行嘅主出入口。因為我哋呢個小區呢，都係一個封閉小區，都係人車分流噶，車嘅都係直接行我哋地庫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上去我哋樣板間睇下先，去嗎？而家就上到我哋3樓嘅一個樣板間，呢個樣板間呢，係我哋之前嘅，所以佢設計嗰啲可能會舊啲，不過都係戶型格局係一模一樣。我哋睇下先，呢個呢，即係我哋77方嘅2房，佢呢個使用可以做到差唔多100%嘅，因為佢呢個暢意空間啊係全正送嘅。陽台呢邊送咗一半面積，我哋入嚟睇下先。我哋而家呢，係到時交付標準呢，係有個全新裝修，即係我哋天裝嘅話，就價錢會貴到1000蚊。假如你揀毛坯就可以平翻1000蚊，睇翻你自己揀。入嚟睇下先，呢邊呢係我哋右手邊做我哋一個廚房。我哋廚房呢，佢之前設計做咗個開放式嘅，但係我哋而家做嘅全新裝修嘅話，到時係封埋嘅。再過嚟呢邊，呢邊我哋嘅餐廳嘅話，其實呢個呢就可以擺個我哋嘅圓台，伸縮圓台，到時我哋平時幾個人食飯就唔使打開。但係你人多嘅時候，你直接打開嘅，坐個8至10個人完全冇問題噶。再睇翻我哋客廳呢邊，我哋客廳呢邊嘅話，佢開間呢都係3米幾闊嘅，相對嘅話都係比較闊啲。再睇翻我哋陽台呢邊，而家我哋企喺呢度呢，就係有風吹過嚟，因為我哋呢邊係朝南向嚟嘅，望出去呢都係望翻我哋園林嘅一個景觀嘅。然後呢，我哋陽台其實唔係咁大啊，我哋呢邊後面呢，其實係延出嚟，直至一條好長嘅陽台。不過呢，佢設計將個陽台封晒，將利用成房嘅一個空間，將我哋房間做得非常之大。我哋睇下呢邊先。呢個呢，即係我哋一個主人間啦。其實佢主人間冇咁闊噶，佢之前嘅空間呢都係到我哋呢邊嘅。而家佢將陽台封埋嘅話，我整體空間嘅話大咗好多。我哋擺咗一個1米8嘅牆，2個牆頭櫃加我哋衣櫃做埋，我哋仲有咁闊落嘅空間，就因為佢將陽台嘅空間都利用盡咗噶啦。再睇翻我哋呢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呢，其實係咪大過我哋主人間啊？因為我哋呢個裏邊呢個空間啊係全正送嘅，然後陽台後面呢個小飄窗嘅話都係全正送嘅，所以佢雖然佢係76方嘅，但係做起嘅效果嘅話都可以做到差唔多100%使用嘅。再睇翻我哋一個112嘅。呢個呢，即係我哋112方嘅一個戶型圖啦。睇翻我哋嘅格局先，呢個戶型嘅話，淨送嘅面積呢仲多啲。佢做3房2廳2衛一個設計嘅。佢入嚟嘅話，呢個暢意空間呢係全淨送嘅，有副花園同我哋陽台呢係送咗一半面積。呢2個房間嘅飄窗呢都係全淨送嘅。我哋入嚟睇下先。入嚟我哋呢邊左手邊呢邊嘅話，呢個暢意空間呢就全部面積都係淨送嘅。由我企嘅呢個位置呢，即係我哋入花園啦，係送咗一半面積嘅。一嚟睇下先，呢邊呢係我哋廚房，
我哋呢邊餐廳呢個位置嘅話，比啱啱嗰四嘅個空間咧，就係大咗好多嘅。呢邊都係擺圓台坐8至4人冇問題嘅。客廳呢個位置嘅話，佢就闊咗噶啦，差唔多有去到3.8米嘅一個空間嘅啦。坐起身嘅話，睇我哋電視空間咧都係比較足嘅。睇翻我哋呢邊陽台嘅設計同啱啱個設計啊，其實佢陽台一樣係長埋，一樣都係好長嘅，但係咧佢就將呢邊封埋，到客廳呢邊就封埋啦，又將個空間咧拖到房間裏邊去啦。呢個房間咧，佢就將我哋呢邊嘅一個牆咧剝晒，做咗一個話可以話書房都得啦。其實話自己唔需要咁多房間，似佢呢種剝晒做個飲茶嘅茶房都非常 OK 嘅。啊，睇翻呢邊空間就係偷出嚟噶啦。再睇翻我哋剩低嘅2個房間，我哋嘅洗手間。呢間房間咧就相對比較細啲，就可以做個 BB 房咯。最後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間。主人間咧呢邊嘅話係一個套間嚟嘅，我哋洗手間加埋我哋呢邊主人間其實好闊嘅，佢擺咗1.8米嘅牆，2個長頭櫃嘅話仲係好闊嘅，加埋我哋陽台飄窗呢邊坐下呢度嘅話都係幾舒服嘅。呢個設計咧其實我自己就唔係幾中意嘅，因為佢咧係好多年前嘅裝修風格啦。而家我哋賣嘅價錢嘅話，有帶精裝有帶毛坯嘅。精裝嘅話可能貴1000蚊，毛坯又便宜1000。而家裝修風格真係唔一樣噶啦，呢種我真係唔係幾中意。我有新嘅裝修風格嘅，因為我哋新嘅樣品係做緊，但係裝修設計圖嗰啲我已經有噶啦。你有需要詳細嘅可以揾翻我。不過我哋而家仲未睇晒，我帶你去睇下我哋毛坯嘅一個格局設計係點樣嘅先。我哋上25樓去睇啦，走。OK，而家就從我哋3樓上到我哋25樓啦，睇下我哋一個毛坯狀態。先睇下我哋呢個112方嘅大戶型先，呢個就啱啱我哋睇到嘅，呢個位置呢係全正送嘅。而家就毛坯狀態，到嚟呢邊先。我哋睇翻我哋而家呢個出面啊，我哋一條馬路之隔呢，嗰邊就係我哋珠海啦，然後我哋呢邊呢就中山坦洲，但係呢一路之隔呢，我哋呢邊嘅價錢呢係差咗3倍嘅，即係呢度1萬出頭啦，嗰邊全部都要3萬出頭嘅啦。但係從我哋租金嚟講嘅話，一套同等，假如我同等70幾方嘅租金嘅話，一套大概即係差400蚊嘅，又唔會相差太大嘅，所以呢邊嘅話都係非常之着數嘅。再同大家介紹下。你睇下我哋嘅一個錄景，包括我哋再遠少少嘅香山首富啊，呢啲都係3萬幾蚊嘅。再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周邊嘅一個我哋嘅商業啊交通配套。睇翻我哋錄景下面嗰邊，睇到未？嗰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明珠站，即係從我哋輕軌嘅話可以去到我哋即係去到廣州啊，從廣州南轉車去到各個地方都可以去到嘅。仲有。佢錄景下面咧，仲有一個我哋嘅商場嚟噶，好大嘅。然後再直線行過去嗰邊啊，大概都係幾百米距離咧，仲有一個山姆會員店啊。山姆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奧園廣場。然後呢邊咧，由我哋前山後辦嘅一個環宇城嘅話，都係幾公里距離可以行到嘅。所以總體嚟講嘅話，我哋呢邊嘅話，雖然佢樓宇真係唔大，但係價錢呢方面真係非常之着數嘅啦。我哋再睇下我哋呢邊嘅先，佢同我哋樣板間嘅格局嘅話，即係少少差異。呢種咧即係毛坯狀態，佢冇做任何設計嘅。假如你唔需要裝修嘅話，佢到時交付嘅話就呢個狀態噶啦。呢邊呢個標準嘅3房佢都冇剝晒嘅，包埋我哋呢個房間，其實佢係通往陽台嘅。呢邊我哋一個主人間嘅話帶埋洗手間嘅。其實我哋呢邊出面雖然聽起身好嘈，但係講實際嘅，我哋因為呢邊用嘅都係雙層中空隔音玻璃，我哋喺裏邊嘅話，基本上係聽唔到聲嘅。我再睇下我哋個細則嘅嗰個。呢個就係我哋77方嘅一個戶型啦。呢邊嘅話，廚房嘅話，光線嘅話，佢
其實就冇話咁光亮咯。但係其他佢我哋嘅客廳加埋我哋嘅房間光線都係夠嘅。睇下呢邊，呢個房間都係通往陽台嘅。最後面咧，你睇下佢設計，所以佢點解可以做到100%使用咧？即係佢有啲部件啊，部件陽台嗰啲嘅話，上咗好多面積嘅。到時呢個可以剝晒啊，呢個可以剝晒，即係到時睇下你裝修嘅話點整。過嚟呢，揾個光線好嘅地方。佢呢個樓宇我哋就睇晒啦，幫大家做個總結啊。其實呢個咧，你話佢樓宇咧確實係唔大。特別靚嘅話都講唔算，但係佢唯一有個好嘅點咧，即係佢價錢真係平，享受我哋珠海周邊所有配套，一路之隔到我哋珠海。但係佢單價咧，即係可以去到嘅話1萬出頭，即係我哋最靚嘅樓層都係1萬2啫，仲帶埋精裝喎，唔要精裝仲平啲。所以嘅話，真係嘅話想買翻嚟呢邊，有時翻嚟落下腳或者投資，呢度都會有考慮嘅。但係你想話追求好大嘅屋苑、好大嘅花園配套再齊啲，就可以揀其他。呢個就即係我哋講嘅折平貨啊！得啦，今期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